我哋今集呢個食譜呢，絕對係女士恩物嘅延續版。嗱，有花膠啦，有非常之重骨膠原濃縮晒嘅雞白湯。究竟要點樣做先至可以獲得到呢個精華呢？唔緊要嘅，今集呢個食譜呢，可以襯雲吞，可以當湯飲，又或者係襯個烏冬都得嘅。我哋上次發完花膠，扣完花膠之後呢，我哋今集呢繼續去連載花膠嘅部分。係啦，呢個食譜呢係一個好健康，無添加，又要飲得，又可以喺屋企實行到，又好經濟嘅做法。花膠雞白湯。咁啊，其實呢個雞白湯呢，你可以攞去打邊爐啦，你可以攞去放湯煮麵，又或者係做你任何嘅做法，或者係整呢個沙鍋雲吞雞咧，都係可以用到呢個做法嘅，唔一定係淨係用雞上湯嘅。OK， 好啦，我哋眼前咧係一啲基本嘅材料，今集咧高級少少咧，用啲新鮮嘢嚇，兩個嘅新鮮雞殼連埋呢度有大約係10隻嘅雞腳啦。洗乾淨，剪細指甲。嗱，大家留意翻，你嗰個雞殼咧最好係有肉嘅，同埋咧佢入邊嗰啲器官啊、內臟咧要去得乾淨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會臭，可能會濁。大概買咗80蚊左右啦。咁大家諗下喎，一個飲得嘅湯，如果有80蚊就真係唔算貴。假如大家係用一隻新鮮雞嘅話咧，都幾貴㗎。係啦，咁啊，然之後咧呢一個咧就可有可無嘅一隻嘅螺頭，俾多啲甜味佢嘅啫。基本嘅材料咧都係有包括啲薑片啦，一個嘅洋葱啦，一條京葱啦，同埋主角花膠。係啦，冇花膠呢個湯就只係一個雞白湯，就並不是呢個花膠雞白湯咯。OK， 好啦，我哋擺埋一邊，先處理材料。洋葱咧，我哋就切一半就 OK 㗎啦。呢個食譜咧，亦都係我之前喺 IG 同大家分享嘅時候，問大家有啲乜嘢提議，有啲乜嘢新煮法咧。其中一個我都有諗過嘅做法嚟嘅。咁啊，亦都有朋友喺 IG 嗰度提過呢個做法，所以就咁既然大家都有人諗過呢樣嘢，不如試下做咯。都要些少嘅京葱綠色嘅部分嘅，咁上下啦，夠㗎啦。頂嗰啲切咗佢啦，切出嚟，輕輕喺度拖一刀，就可以好輕易將佢個表皮咧就搣走㗎啦，非常之乾淨，乜嘢都唔使做。我哋將佢一條切開做3碌，搞掂晒。留意翻螺頭呢個掩嘅部分咧，我哋用把刀切咗佢，然之後咧將隻螺頭咧就擺喺度啦。我哋兩邊切開一半，咁咧就會見到佢有個咁嘅，即係佢下邊呢條嘢楞住呢個位置咧。就係佢啲唾液腺啊，啲我哋唔要嘅，呢啲係啲比較毒嘅部分，同埋呢個位咧，呢條嘢切咗佢，係啦。咁其實呢隻螺頭咧就已經用得㗎啦。OK， 好啦，然之後咧就飛水。我哋第一件事要將所有嘅材料咧攞去出水嘅，嗰啲雞殼啦、雞腳啦，係啦，放晒落去。假如會用螺頭咧，就放埋個螺頭落去。呢隻螺頭咧，喂，螺頭螺頭啦，喂，喺度 ，OK， 好啦，咁啊，然之後咧，我哋京葱綠色嘅部分啦，然之後4、5片薑，加啲水落去，可以俾些少嘅酒啊。當啲水冚過咗食材嘅表面咧，隨即咧就可以拎過去加熱㗎啦。嗱，你會留意到啲水咧就慢慢變濁咧，然之後滾起嘅時候咧就好多雜質咧浮起咗嘅。係啦，咁啊，當係滾翻嘅時候咧，就冚唪唥咧倒落個西度，隔晒佢先。哇，好重啊！哇，然之後進行清洗。主要咧就係將佢表面黐喺度嗰啲雜質啊、嗰啲污糟嘢咧，就沖走佢，捽走佢。同時間咧就令到佢降溫。咁啊，檢查下雞殼入邊有冇嗰啲真係搣漏咗嘅嘢。如果冇咧，咁就 OK 㗎啦。講求呢個乾淨冇味精係咪？呢個時候咧洗埋個煲先。所有嘅材料咧就倒晒落個煲度。綠色葱嘅部分啦。京葱白嘅部分啦，一個切半咗嘅洋葱，大概5片嘅薑，加晒落去。咁我哋加啲水落去，目標就係要啲水冚得過啲食材。去到呢一步咧，我哋有2個做法嘅。第一個做法就係正常明火冚蓋煲佢啦，滾起計收翻做個中細火，我哋就煮佢大概2個半鐘頭。咁今次咧，我係會用壓力煲嘅。咁假如大家用壓力煲嘅話咧，就去鎖起開始加壓嘅時候，壓佢半個鐘頭。係啦，咁我哋嘅半個鐘頭咧，就其實佢啲嘢都淋晒散晒。我哋轉頭咧就會攞去 blender 度咧再 blend 佢嘅。我哋壓完晒之後咧，攤翻凍咧就可以將表面嘅雞油咧就撇走佢。假如大家問點解連埋雞皮煮咧，因為連埋雞皮個湯先至會香嘅。好啦，然之後咧將入邊嘅料咧拎晒出嚟，放落個 blender 度。
今次就用翻我哋之前介紹嗰個新玩具啊，set 到去5啊、6啊，但係就唔需要加任何嘅加熱功能。好啦，話咁快呢，嗰撇好核突嘅泥漿咧出咗嚟嘅，咁其實就係嗰個雞肉嘅精華啦。我哋倒翻晒落個湯度，然之後再開火加熱。我哋呢個時候呢，就係想個湯要有更加濃郁嘅雞嘅味道。咁所有嘅雞腳已經打爛晒啦，啲骨膠原喺晒裏面噶啦。咁呢一步咧好重要嘅。如果你唔做呢一步呢，骨膠原又會唔夠啦，雞味又會唔夠啦，所以都要輕輕滾翻去20零30分鐘嘅。攤凍少少之後呢，就可以將佢入煲湯袋啦，就將啲精華冚唪唥擠晒出嚟。咁呢一步呢個好處就係唔會令到個湯有任何嘅渣，係啦，全部都係湯，全部都係精華，1.2都唔會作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呢個時候呢，就加翻大概1殼嘅牛奶落去。咁你可以用牛奶啦，你可以再落多啲雞腳啦。咁其實都係俾顏色俾味，要去稠身嘅啫。然之後就放隻花膠落去煮幾耐呢？都要煮翻去3幾個字嘅，因為個花膠都幾大隻噶，係咪？提大家，啲花膠一定係要飛咗水先好用啊！最後啦，就去到擺盤簡單啦，嗰啲螺頭啦。今次我就襯翻2隻嘅雲吞。我試過襯嗰啲個烏冬啊，或者係襯米線呢，都好正嘅。撞翻個湯落去，些少葱花，簡單嘢。呢個花膠系列呢，相信嚟緊做節啊，即係做冬嗰啲啊，或者係嚟緊新年呢，好啱使嘅。大家覺得有用嘅，就不妨收藏咗佢。咁我之後都會再有些少其他花膠嘅食譜嘅。最後啦，希望大家會中意今集嘅分享，喜歡請大家讚好、分享、訂閱。有大家嘅支持先至係我出片嘅動力。OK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